喂，大家好，我係令狐津啊，大師哥啊。你哋睇呢條片之前，你哋做咗你哋要做嘅嘢未啊？你哋 like 咗未啊？你哋 comment 咗未啊？你哋訂閱咗未啊？仲有你哋 share 咗俾你身邊唔識嘅人未啊？係唔識嘅人啊，識嘅人更加要啊。未嘅快啲啦，如果唔係你哋好快啲離開啦，咁我會打鑊你哋啊。好啦，我呢個頻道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係介紹個股裏面一啲支持位、阻力位，當中最多會夾雜一啲唔同級別嘅 MACD 啊、RSI 啊、啲柱啊、線啊，點樣炒埋一碟啊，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啊，所以好簡單嘅啫，俾一啲位大家去參考嘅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臨尾我會做一個 simulation， 一個模擬去話俾大家聽，當個股價去到我講嗰啲位嘅時候，個 MACD 同個股價同個圖會有咩變化嘅。咁所以大家記得留心，唔好跳片睇啊，睇晒佢啊！好啦，我哋睇下隻 Tesla 先啊。咁啊，琴日竟然逆市上升啊，隻 Tesla， 咁就收325個3毫1嗱，升咗6個2啊，1.94%。盤中係最高去到332個9毫9，我仲望緊啊！我琴日喺度睇嗰陣時，會唔會去到335個半咧？咁啊，到最後都係去唔到啊，333蚊附近啊。就掉頭回落啦，咁啊回咗唔係好多啫，回咗少少嘅啫。咁就盤中最低313蚊3毫3，咁就成交418億左右，咁啊比前一日340億就多咗大約80億啊。咁啊呢度換手比率啦，咁就有4%，咁啊留意住先。咁就暫時望住5天線、35天線、70天線同埋250天線都股價下方，呢度都係縮緊上去啊。咁我又唔差喎，上咗一筆喺6月11號嘅高位之後，暫時就都未成筆落去嘅。咁啊 keep 得到啊，咁啊睇下下個禮拜翻嚟個情況係點先。我哋望下啲新聞先啦。咁啊呢度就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就講佢嗰個 Robotaxi 本應11號公布嘅，咁啊到最後就延遲咗啦。咁啊呢度就講啦，琴日呢一個以色列同埋呢個伊朗啊，咁啊兩個國家打仗啊，咁啊跌到撲街啊。咁啊跟住之後啦，呢度14號啊。咁就今日嘅喎，6月14號呢個新聞。咁啊講啦，瑞典養老基金啊 AP7 啊，咁啊拉黑呢個 Tesla 啊，已清倉全部持股啊，咁有型嘅。咁啊呢個瑞典養老基金啊 AP7 啊，咁啊周五宣布啊，咁啊因為美國電動汽車製造商啊 Tesla 存在侵犯工會權利行為啊，已經將其列入黑名單啊，咁啊並且清鳩晒佢啲股份啊，咁就清鳩晒佢哋啲持股應該係話，咁啊 AP7 啊，咁就決定啊將 Tesla 列入呢個黑名單啊，咁啊因其喺美國存在經核實嘅勞工權利侵犯行為啊，咁啊養老金啊喺聲明中表示啊，儘管通過多年嘅對話，包括同其他投資者聯合提交股東提案啊，咁啊該公司仍未採取呢個足夠嘅措施去解決呢啲問題啊，咁所以啦5月底啊。咁啊呢個 AP7 啊，咁啊將屬大約130億瑞士克朗啦，咁啊呢個大約13.6億美金嘅持倉額，咁啊都清鳩咗佢啦，咁啊所以暫時呢個都又冇乜太大影響嘅，對佢唔係好多啫，億零美金。咁啊然之後呢度啦，咁啊 Tesla 估計又有新變數啊，咁啊金毛咁啊取消加州碳權管控啊。咁亦都可能會衝擊呢個零排放嘅汽車收入啊！咁呢個 Tesla 咁啊，股價近期就反彈咁啊，但係一項新措施啊，個變數啊，可能就未衝擊到啊，亦都或者咁講，調翻轉咁講就係可能會衝擊未來走勢啊！咁啊，美國特朗普啊，咁啊呢個冚家拎咁佢就近日簽署呢個國會聯合決議啊，咁啊撤銷呢個加州制定空氣排放嘅標準權限啊，咁啊亦都影響到呢個 Tesla 啊。咁啊，零排放嘅碳權收入啊，乜撚嘢嚟㗎？咁啊呢度就講啦，咁就根據呢個巴倫州行啊嘅報導啊，呢項決議啊直接削弱咗呢個 Tesla 喺美國銷售碳權嘅制度基礎啊，咁啊呢個 Tesla 啊，咁啊每季靠零排放啊，咁啊汽車碳權啊可以獲得數億美元嘅收入啊，咁呢度唔講住啦，咁啊暫時望佢呢個又唔係好大影響啫。咁就跟住今日，反而今朝早我嗰個新聞都有講啦。咁啊 Robotaxi 咁其實就delay 咗啊。咁嘅原因就係 Tesla 喺德州啊、奧斯丁啊遇到抗議啊。咁啊居民反對馬斯克呢一個 Robotaxi 嘅計劃啊。咁就嗱呢個啱啱出嘅啫喎，7點36分出嘅新聞啊。咁 Tesla 執行長呢一個馬斯克宣布啊，6月22號喺呢個美國德州奧斯丁啟動無人自駕計程車，即係 Robotaxi 試點
嘅服務啊。咁啊，呢一個就令到該地啊社會啊強烈反對啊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啊，呢個 CNBC 啊，多個民間團體警告啊 Tesla 嘅自動即係 Robo Taxi仍存在好大嘅安全疑慮啊。咁啊，批評馬斯克同美國政府之間嘅政事唔透明啊。咁啊 ，anyway， 咁啊呢度一大段嘢都係咁啦。咁都係講啦，市民至今啊仍無法取得 Robo Taxi 嘅安全測試結果。馬斯克根本認為自己可以凌駕呢個法律啊！咁啊呢度其中一個參與者喺度講啦。咁啊 anyway 啦，咁啊你見得到近排呢一個 Tesla 都係啦反反覆覆㗎啦。咁啊又同呢一個特朗普嗌交，跟住之後有 Robo Taxi 呢一度有好多唔同嘅阻滯啦。咁啊都係對個股價都有啲衝擊。咁但係你唔好理。咁啊因為呢啲咁嘅新聞啊，令到佢可以大上大落啊！你吹鳩佢漲咩？咁呢度啦都係啦。咁啊望翻週線先啦，我哋望圖表。咁啊週線去到呢個5月30號啊。衝頂啊，367個7毫1，咁啊跟住之後失敗啊，咁啊翻落嚟，暫時去到上個禮拜335個半呢個高位，咁就見一見個頂，咁但係其實佢都算係屬於個高少少嘅位置收市啊。咁啊 RSI 唔係呢個 MACD 啊線柱都向上走緊，咁啊週線都係啦，冇乜特別啊，週線都係唔上唔落嘅格局啊。咁啊企咗喺呢一個299個2毫9呢個中樞頂先啦。咁嗱，最主要我哋望翻呢個日線先，咁啊 MACD 線柱向上走緊啦。咁嗱都係啦，咁啊望4筆先，咁啊係咪高位嚟㗎？唔係喎，嗱高位啊439個7毫4，做咗一筆落嚟210幾蚊，哇咁都幾低。跟住喺個中樞度啊，咁啊兜下咁樣兜咗幾下，咁啊上到呢個291個8毫半，咁啊做咗個頂啊，35天線壓翻佢落去，咁啊跌穿前底214個2毫半之後咧，做咗個幾靚仔嘅反彈喎。呢個反彈就去到367個7毫1之後咧冇力，咁啊跌翻落嚟，跌穿呢個70天線，再上翻去嘅。咁啊整體你見得到，上嘅一筆暫時嘅力度唔係好夠啊，而家暫時係叫做向下走緊落嚟啊。咁啊呢個情況就留意住啦。咁我哋擺位先，299個2毫9啊，呢度有一個位，即係300蚊附近呢度啊。呢個係一個週線月線啊，大位嚟㗎，299.29啊，咁啊跟住之後再望下上方下方先，咁就暫時睇35天5天線都喺個股價嘅下邊啊。嗱上少少，呢度有一個長少少嘅中樞啊，呢個係次級別中樞，咁就呢個中樞底部334個7毫2，咁就睇呢度可唔可以有機會挑戰翻呢個位先啦，都較高位置㗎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呢個係前呢一個高位啊，呢一筆啊上去完成呢一個高位嗰個頂嚟啊。咁好啦，咁啊望埋呢個週線睇下先啊，週線有冇位啊？週線都係367蚊7毫幾喎，呢個位喎，咁啊即係個高位嚟喎。咁啊嗱，再擺高少少啦，咁啊擺喺呢個頂啦。咁呢度有個高位367個7毫1。咁就嗱，再望翻下低揾多個位俾佢先啦。咁啊5天線35天線裂口位，咁啊呢度裂口位上邊，我哋擺緊裂口位先啦，睇下個裂口位幾錢先喺度，317蚊6毫7啊。好啦，嗱呢度有個裂口，咁啊4個位，咁啊睇下下個禮拜佢嘅走勢係點啦。咁一陣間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望埋個 TSLL 啦。咁呢度暫時望，睇下有冇機會下個禮拜上翻嚟呢個334個7毫2呢個中樞底部先。嗱有機會上得到，咁啊都仲可以望到個頂。嗱望唔到就小心啲啊，310蚊6毫7唔好跌穿。再落少少啊，呢度啊遮住咗啊。咁啊299個2毫9呢個啊，呢個就係嗰個月線啊，嗰個中樞頂啊。嗱，但係暫時我自己覺得啊，都係啦。咁啊，呢度我都係移翻上去先。嗱，你上緊去係咪？咁啊，看風使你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啦，拱上去367個7毫1先啦。唔得嘅話，真係跌穿310蚊6毫7先落嚟299.29啦，唔好咁掃興先啦。咁我哋望下嗰個籌碼先。嗱，籌碼暫時呢度320蚊、330蚊附近開始好多籌碼啦。300蚊重注，340蚊都重注啊，290蚊左右都重注。嗱，幾個重注位啊，大家要留意住嗰個沽壓啦。咁就望埋主力圖蛇仔明先。嗱，蛇仔明6月4號開始一路壓到琴日都仲壓緊佢嘅，升唔翻上去㗎。曾經試穿過，但係最後都落翻嚟。咁就主力啊，呢度都仲有喺度喎，反而蟹貨縮得好多喎，主力都仲 keep 住步步進逼緊啊。咁就暫時望呢個主力圖唔錯啊，幾靚仔喎。咁啊 RSI 咁啊暫時44.1咁上下啦，都係打橫行啊，冇乜突破能力啊。咁啊呢度啦，咁啊睇下佢禮拜五佢琴日嗰個走勢係點先啦。咁啊一開始其實都幾叻仔啊，
沿住條均線走啊，咁但係大約行咗我諗1個鐘唔夠啦，咁跌穿條均線，但係好快啊，咬腰翻上去。嗱，成交啊，算係有嘅。嗱，下半場之前啊，大約12點鐘左右，咁啊突然間有成交拱咗佢上去。咁你見得到下半場嗰個成交都較比起上半場密集嘅喎。咁啊呢隻嘢都幾搞笑喎。咁啊大約2點鐘，咁啊回一回點半鐘左右啦，回到落嚟2點鐘就再咬翻腰上去。嗱，臨尾試下縮縮地㗎，翻落去㗎。咁啊整體上邊嗰個感覺上邊尾市係爭少少啦，咁但係都你唔好理啦。咁啊喺個打仗嘅環境啊，個個都跌嘅情況下，佢都仲可以升啊。咁啊，琴日成交有1.29億，咁就望一望嗰個成交量先啦，1萬股以上先啦。嗱，咁啊紅色係呢一個主動買入，咁就綠色係買出啊。咁啊，琴日1.29億，咁就大約啦，紅色就佔咗47%。咁啊，買入47%，買出48%啦。琴日都係啦，買出比買入多少少。咁呢度啦，盤後280萬股主動賣出325個3毫1。咁啊2點52分啊，50萬股都係賣出啊，咁啊324個8毫9啊。咁啊兩單買入2點23分同埋9點半，有30萬股328個4毫9同埋呢個26萬股，咁啊314蚊。嗱5單裡面啊，3單都係賣出，3單買出全部都喺下半場發生啊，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啦。咁啊見得到啦，呢度琴日買出嘅人啊比買入多325個7毫0呢啲位啊，佔咗大部分啊。咁好啦，呢度望一望琴日嗰個形態上邊就幾靚仔嘅，叫做上緊去啦。咁嗱，我哋望下 TSLL 啦。咁啊嗱，既然上緊去，望下啦，2倍做多，咁啊究竟琴日個走勢又係點啦？咁啊都係啦，嗱一筆上咗去啊，同呢一個正股一樣啦。6月11號啊，做咗個13個4毫8之後啊，咁啊反覆翻落嚟，咁啊琴日想試一試嘅，咁啊去到13個2毫4。呢個蛇仔明啊，壓一壓佢蛇仔明啊，13個2毫4、2毫半咁上下啦，壓住咗。但係嗱，你唔好理，呢度都係嗰句 MACD 線柱都向上走緊。咁啊，整體形態上邊嗱，要突破嘅話，13蚊4毫8比較緊要啲啊，升穿13蚊4毫8可以延續一筆上去。如果唔係咩都唔使講，暫時望就又唔係太差嘅，因為 MACD 縮緊上去啊。咁啊，周線呢啲位都係一樣㗎啦，同呢個正股。暫時望啦，我諗呢一度我諗睇個位就13蚊4毫8第一個位啦，第二個位望住條250天線先啦，14蚊8毫子呢個位，咁我諗暫時終極目標望住呢個位先啦。嗱，企穩12個06都穩穩陣陣，企唔穩就要小心啲啊。咁好啦，嗱翻轉頭啦，我哋望翻 Tesla 做翻個 simulation 先，咁大家記得啦 ，like share comment 訂閱大師哥頻道啊。咁啊都係啦，你見到嗰個TSLL 同 TSLA 啊開始現升翻啊，大家個走勢。好啦，我哋睇埋 simulation 望下先，1.94%，咁就325蚊，咁就大約2號位樓上啫喎。咁啊最高333蚊附近啦，都去唔到1號位啊。最低313，咁啊2號位樓上，咁即係枕住其實都喺2號位上邊嘅啫。咁啊成交多咗23% 左右。咁我哋望下啦，嗱禮拜一翻到嚟啦，睇下呢個 Tesla 個走勢究竟會唔會繼續可以向上走咧？嗱都係嗰句啊，呢個330。係咪338蚊呢個位啊？升得穿啊，咁就穩陣啲，咁就會好少少，可以一筆延續上去。線柱繼續升翻上水面，咁啊，亦都係啦，穿呢個黃白線啊，金叉上水面啊，咁啊，大約4%，咁就可以做到呢件事啦。咁啊，睇下下個禮拜翻嚟做唔做到啦。嗱，如果唔係翻落去，小心啲啊！嗱，點樣會有一個頂分型？點樣成筆啊？應該係話，嗱呢度你望住啊，跌穿琴日個低位啊，咁就已經成筆㗎啦。琴日低位313蚊3跌穿嘅話，呢度成筆向下，咁即係話咧，暫時落去嘅話，咁就真係要望住310蚊呢啲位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喺個裂口前啊做個支持，定係話補咗個裂口？補裂口嘅話就大鑊啦，300蚊邊啊，大家要小心啲。咁但係你見得到大家4% 啊，頭先上4% 同落4%，呢度落嚟4% 啊，插落水底插得比較急啊，亦都比較急添啊。咁啊，所以暫時望呢度 TSLA 個情況就有少少啊核突啦。咁我哋望埋 TSLL， 咁如果啦上去嘅話都係啦，幾個 percent 可以延續一筆咧？咁啊，大約嗱再嚟過啊，我哋再睇多次先。嗱呢個 simulation 啊，咁啊上去大約6-7% 左右啦，要7%佢先可以延續一筆上去，啱啱浮翻上水面嘅就都係。咁啊，大約13蚊5毫4呢啲位啊，先至叫做浮翻上水面，兼一筆延續上去。好啦，嗱，同正股一樣，會唔會落到去咩位真係成筆向下咧？就係禮拜，唔係喎，嗱，反而啊 TSL 有少少唔同喎。
佢就算跌破禮拜五嗰個低位11.764都好啦，佢未成筆啦，同頭先Tesla 有少少唔同啊，咁所以嗱兩個 TSLA 同埋 TSLL 有少少走勢上面有少少唔同啊，咁大家要留心啦。咁但係 anyway 點都好，咁我望住正股先啦，我哋咁啊正股都係啦，望住334.72、310蚊6毫7呢兩個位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企得穩上去突破，定係話上到上邊附近呢啲位已經壓翻佢落去，再挑戰一啲低位啦。咁啊睇下下個禮拜翻嚟點啦，因為始終都有幾個新聞對佢嚟講，我自己覺得唔係一個好消息嚟嘅。咁啊睇下翻到嚟會唔會又借勢回一回調啦？咁啊再加埋呢個打仗啊，咁啊 anyway， 咁啊睇下呢一個下個禮拜道指同埋呢個 Tesla 走勢係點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睇。今日講咗咁多先，拜拜。